今日要講嘅故事叫《鴨仔騎車記》。有一日喺農場裏面，鴨仔有一個好瘋狂嘅諗法啊！我輸到，我識得踩單車嘅。佢岌下岌下咁行咗去一個男仔停低嘅單車旁邊，然之後偷偷地爬咗上去，踩咗起身。開始嘅時候佢踩得好慢嘅，而且左搖右擺咁，但係佢覺得好好玩噃。鴨仔經過母牛身邊嘅時候，向母牛擺咗擺手。你好啊，母牛。鴨仔話：隻母牛應咗佢一聲，但係佢心裏面喺度諗：一隻鴨仔喺度踩單車，呢個真係我見過最傻嘅事咯。鴨仔騎過綿羊身邊。你好啊，綿羊。鴨仔話：綿羊應咗一聲，但係佢心裏面就喺度諗：你一唔小心啊，就會整親噶啦。而家鴨仔踩得快咗好多啦。佢經過狗身邊嘅時候，你好啊，狗。鴨仔話：狗應咗佢一聲，但係佢心裏面就喺度諗：哇，真係好犀利喎！鴨仔經過貓身邊嘅時候話：你好啊，貓。貓應咗一聲，但係佢心裏面就喺度諗：我先至唔會浪費啲時間去踩車啊，曬太陽好過啦。鴨仔踩得更快啦。佢經過馬身邊嘅時候，你好啊，馬。鴨仔話：隻馬應咗佢一聲，但係佢心裏面就喺度諗：你點都唔夠我快啦，鴨仔。鴨仔一路撳冷鐘，一路向雞乸踩咗過去。你好啊，雞乸。雞乸應咗一聲，但係佢心裏面喺度諗：睇路先得㗎，鴨仔。鴨仔經過山羊身邊。你好啊，山羊。鴨仔話：山羊應咗一聲，但係佢心裏面喺度諗：我真係好想食咗嗰部車啊！呢個時候，鴨仔越嚟越大膽啦。佢單腳企咗喺車座上面。佢經過豬同豬嘅身邊。你好啊，豬。鴨仔話：豬同豬應咗一聲，但係佢哋心裏面喺度諗：呢隻鴨真係中意認叻嘅啫。跟住鴨仔就犀利咯，佢放開對手，直頭都唔扶住個車頭啦。經過老鼠仔嘅時候，佢仲悠哉悠哉咁同老鼠仔打招呼：你好啊，老鼠。老鼠仔咁應咗一聲，佢心裏面諗：咦，我真係想好似鴨仔咁踩單車啊！突然間，一大班細路踩住單車衝咗過嚟，佢哋踩得非常非常之快，根本就冇人留意到隻鴨仔。然之後佢哋就將單車停晒喺一間屋嘅門口，跟住就入咗屋啦。呢個時候，農場裏面所有嘅動物啊，隻隻都眼金金咁望住嗰堆單車，個個都諗起頭先鴨仔踩單車嗰陣時嗰個威水樣，佢哋都忍唔住啦，一人揀咗一部，全部擒晒上單車度，喺谷倉旁邊嘅空地嗰度踩嚟踩去。佢哋又犀利噃，個個第一次踩單車，但係居然冇人跌低㗎噃。唯一要擔心嘅就係牛牛踩住嘅嗰部單車啊！以佢咁嘅噸位踩上去啊，哎喲，部單車黏黏熱熱，真係驚佢頂唔順啊！呢班動物啊，玩得都不知幾開心，個個異口同聲咁話：好好玩啊！個個都讚鴨仔嘅呢個諗法真係冇得頂啊！嗱，佢哋玩完之後都好有手尾㗎噃，將啲車停翻晒喺原來嘅位置，所以冇人知道嗰日嘅下午，曾經有一隻母牛、一隻綿羊、一隻狗仔、一隻貓仔、一匹馬、一隻母雞、一隻山羊、兩隻豬、一隻老鼠同埋一隻鴨踩過單車啊！各位小朋友，你哋覺得如果佢哋繼續踩落去嘅話，除咗牛牛之外，仲有邊一個會最有可能砸爛部單車呢？